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瑞瑞啊，歡迎翻到我嘅 channel 啊！我嘅頻道主要係介紹大家吃喝玩樂買女仔揸車嘅頻道嚟㗎，有興趣嘅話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啊！咁好緊張啊！一間咧想試下咧用潮州話咧同佢落單啊！我哋韭菜餃點講啊？好似入咗個城門咁啊！好靚啊！一定要嚟啊！應該要拆㗎啦，我見到有啲橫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有瑞瑞啊，歡迎翻到我嘅 channel 啊！今日咧帶我一個潮州阿媽啊，唔係一個，係帶我潮州阿媽去有香港小潮州之稱。咁大家估下邊度啦？咁我而家咧就等緊我阿媽嘅，好，轉頭帶大家去。好啦，即刻開估啦，就係九龍城啦。由上世紀20年代開始咧，已經係潮州人嘅聚集地嚟㗎。咁到而家咧都保留咗傳統文化啦，同埋習俗嘅。咁據聞之前潮州人呢，係因為覺得九龍城近衙門啊，所以選擇住喺九龍城，從而得到官府嘅保護。哇！我嘅祖先好醒啊，勁啊！我哋會去食咗潮州嘢先，係啦，潮魚軒咯。呢間潮魚軒已經屹立咗喺九龍城20幾年㗎啦。咁咧我哋入咗去啦，咁好緊張啊！一間咧想試下咧用潮州話咧同佢落單啊，希望佢聽得明啦。咁我就試下啦。話晒我都係格啲啦。碌條少啲嘅，我就照先生就好靚。哦，我哋點樣？我哋韭菜餃點講啊？潮州顧砌龜，顧砌龜，好，跟住顧砌龜豆荷汁，顧砌龜。普寧炒麵點講啊？普寧炒米線。普寧炒咩？炒。哦好，我哋嗌嘢啊，唔該姐姐。蛙蟻隻蛙蟻啲普寧茶咩？點講啊？鵝片。鍋片。呢個鍋片。泉州話原來好難講㗎。功夫茶，哇！不過好苦㗎。係咪記得以前細個我公咧有沖過，我飲過嘅，但係我覺得會好苦。咦 ？OK 喎，唔係好苦啫喎。呢個係潮州啲名物啊，麻香啊，叫麻葉啊，麻葉。咁有啲似菠菜嘅。好有年代嘅故事，唔知呢啲啊。係咩？口龍公啊，呢啲啊。我係滷水鵝片，哇！有正宗嘅，我記得正宗潮州辣椒油啦。哇！呢個係韭菜餃啊，潮州名物啊。韭菜果啊，叫唔係餃啊，顧砌龜。好耐冇食過韭菜餃啦。係嗰種熟悉嘅味道啊，潮州嘅味道。正宗潮州。潮州米線。潮州麵線，潮州麵線。潮州話咧係點講㗎？荷汁。好啦，計汁。叫潮魚軒啊！資訊放樓下 info box。嚟得九龍城，梗係去睇埋九龍城寨個展覽啦！Go！又係嗰句路在口邊，都係問下人先。哇！我同我媽應該都好耐冇嚟過九龍城，超級無敵耐。喺九龍城廣場嘅正門啦，望住馬路嘅左手邊有條斜路行落去就係㗎啦。有個龍字喎。見到賈炳達道公園行入去，跟住就見到呢個往九龍寨城公園，跟住就呢度行入去，跟住咧又再見到呢個九龍城寨光影之旅，跟住再去行，跟住就會見到呢個九龍寨城嘅南門。其實我阿媽咧之前咧，我哋有個親戚咧係直情係九龍城寨啲住客嚟嘅。我媽係成日去九龍城寨嘅。咁我哋咁啱喺下半場咯，因為佢有上場同下場，好似入咗個城門咁啊！提大家盡量唔好假日啊，星期六日去，嗰日星期一嚟㗎，都覺得已經多地人。唔該晒。哇，到咗，咁喺門口咧就都有呢個九龍城寨光影之旅啊！
寨城回憶。嗱，呢個真係九龍城寨啲人喺度包嘢咯，媽咪。係啊，係啊，好舊啊！係，好靚啊！一定要嚟啊！好似啊，超級似啊！大家記得帶風扇去啊！好多人啊！呢間華昌士多，好多漫畫啊！哇！知啊，哇，有隻假貓喺度，一等湯哇，真係好古老喎！係啊，呢個阿林峰去打劫嗰個眼鏡，我好似餅啊！呢個七記冰室，入去睇下先。哇，成間冰室咁樣喎，真係有叉燒啊！有雞啊，叉油雞飯啊！哇，有條好真嘅，但係又好假嘅魚啊！係啊，佢咧15分鐘就會要走㗎啦，15分鐘。咁如果要入嘅話咧，要再去攞飛咯。古天樂幫人剪頭髮間飛髮鋪啊！記得睇到最尾啊！我喺城寨影咗好多相啊！之後就帶咗我阿媽去九龍城嗰啲潮州雜貨鋪度買潮州嘢食啊！而家我阿媽拎住呢一包呢，就係頭先我啱啱食嗰個潮州麵線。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呢，應該要拆㗎啦。我見到有啲橫額。誒，媽咪飲豆漿啊，飲杯凍豆漿都好。入去坐，入去坐。係啊，卡位啊，媽咪有張卡位，我舊式嘅。哇，正！原味道豆漿啊，出邊33度真係要解渴啊！正啊！係咯，係得買咯，你要買就買咯。係啊，哦，潮州特產，潮州九母魚、潮州山蘇魚、菜脯，哇，正喎呢度。會唔會啊？唔要，好辣。落翻啱我唔使唔使。會啊，應該會。熟咗我係冇，我都勸你，除非擺入車個停車場要熱，算啦唔好。俾大家睇下我喺城寨影啲靚相啦！多謝晒大家收睇啊！如果覺得我都拍得唔錯嘅話，記得讚好、訂閱、分享、撳埋個鐘仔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